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時間呢2:59至3點啦，18度啊而家。好啦，今日喺邊呢？有啲熟悉啊，又有啲陌生。呢度係楊濤廣場即係邊度呢？陳家祠站啊。咁呢，之前呢就有觀眾呢就話想去西華路市場度睇睇下咁咧趁住依個時間人唔算太多嘅時候咧，咁我打算由康王中路呢邊咁咧就一路穿過呢個金花街咧，就過去嗰邊望一望因為咧我自己都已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冇去過西華路嘅市場啦。同埋金花街都有段時間冇去咁所以今日咧趁住呢個機會同大家咧都睇睇荔灣區金花街呢邊咧呢個社區嘅情況順便去市場有得睇下。今日咧天氣係算幾好嘅，咁咧呢個時間人咧都算多嘅喎咁我估計咧好多人都係差唔多呢個時間出嚟活動咧，即係趁住話冇咁凍咧，咁出嚟買菜行街都有不過呢個位置咧，個馬路咧就唔係太好過嘅。點解咧？因為車太多啦。我哋見到呢個咧係康王路同埋呢個中山七路交界處不過咧呢度好在雖然車多，但係咧人咧仲係好守規矩嘅。起碼咧喺我而家目之所及嘅範圍裏邊冇人衝紅燈先。時間而家夠長50幾秒嘅綠燈。喺依邊咧其實就最近咧多咗好多後生仔過嚟，因為啱先嗰個楊濤廣場咁咧佢會有 live house 嘅，咁所以咧會有經常咧有啲歌星或者係一啲小明星咧，會喺度開咩見面會，或者係開啲音樂會咁樣嘅。咁咧，所以平時週末咧，我哋會見到楊濤廣場咧，成日都會好多人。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湊熱鬧咧，咁樣都可以過嚟睇下，都幾有意思嘅。雖然我冇睇過。呢個時間咁唔係好撈雞啦。呢度咧好多人衝紅燈所以話咧電雞要盡快實施呢一個新國標咁呢啲呢種咁嘅情況就後邊可能就唔會再有噶啦。點解我會咁講咧？因為咧後邊呢啲都叫混營車輛啦上晒呢個 GPS 芯片之後咧，你違法咧基本上咧就無可遁形嘅無論你衝紅燈也好，逆行也好，一旦檢測得到咧，就會罰錢噶啦。咁罰咗錢之後咧，據說外賣平台嗰邊咧係會有啲懲罰俾翻個騎手嘅。具體咩我真係唔知啦，因為咧呢個機制咧其實就仲喺度商議緊但係據說咧至起碼咧就係會減少派單俾佢作為一個懲罰我覺得呢樣嘢好好治根又治本如果唔係咧，你淨係警告佢咁其實咧係不痛不癢嘅。我個人咧就即係主張咧就係要激進啲你話好似深圳咁重罰之下必有規矩噶啦。我哋眾所周知啦，喺深圳咧，如果你開車唔文明嘅話咧，咁嘅懲罰係非常之嚴厲嘅。譬如話咧，我哋如果要變道唔打轉向燈咧，喺深圳俾人捉到咧，係要罰200蚊，要扣分㗎。
如果你違停咧，即係喺街邊隨便停車咧，一次至少都要罰500蚊，甚至有啲罰2000蚊添。咁我覺得呢樣嘢又好合理啦。呢度上邊咧呢個位置，地鐵上蓋咧有一個公寓但係其實咧應該都有住宅有公寓嘅。咁呢個算係周邊範圍裏邊最新嘅一個樓盤叫做西關雅築都係廣州好出名嘅一個本地開發商叫力信以前呢個力信咧專門係做豪宅嘅，而家咧豪宅就做唔到啦，做啲大家都買得起嘅，咁最經濟又最實惠啦。唔平㗎呢度，據說咧都要8萬蚊、10萬蚊一個方㗎。而家唔知啦，好耐冇睇。而且咧呢個盤佢開盤都比較低調所以目前能夠睇到嘅信息真係唔多。睇下附近有冇人放盤先，但係應該難啦，因為咧咁新嘅盤可能咧一手啲樓都未賣晒咁二手肯定唔會有人放出嚟啦。呢個位置下去咧就係康王啦唔係金花，唔好意思金花街金花街咧最有意思嘅地方咧就係我覺得前面咧你會見到有個教堂同一個古廟兩個挨住一齊呢陣間我哋好快就會見到啦。呢個咧，我覺得金花街呢邊咧，整個範圍嘅社區咧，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比較有趣嘅，比較能夠突出廣州咧呢種包容性同多文化嘅融合性呢個位置咧，仲有一樣嘢好出名，就係我哋面前嘅嗰間學校四中。唔知呢個觀眾裏邊咧有冇之前係喺呢度讀書嘅咧？有冇校友咧？我就唔係喺度讀書我同佢失之交臂好可惜嘅。點解咧？本嚟咧，我哋考高中嘅時候咧，我填嘅志願咧係二中即係應元路嗰間。咁後邊咧一睇成績，哎呀，差3分咁嗰陣時以前有一個計算方式叫標準分標準分咧佢係按照全市所有嘅學生一齊排嘅咁咧佢具體嗰個排名方式咧冇人知佢個機制，但係咧標準分嘅3分咧等於卷面幾多分咧？即係卷面大概0.5分左右咁可能我就係寫少咗1-2個標點符號導致到我咧就第一志願就落咗榜啦。咁當時諗住，唉，算啦，係嘛？咁第一志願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啲頭部名校第一梯隊嘅二中、廣亞、省實嗰啲咁諗住算啦咁我第二梯隊咯，第一批咧，我第一志願寫嘅就係4中當時一睇分數綽綽有餘入咗去好似阿媽話齋寧做雞頭唔做鳳尾咁跌定心水等通知書。點知通知書嚟嘅時候咧，上面寫住5中我就當時牛咗一下，點解係5中嘅咁？原來先諗翻起當時填志願嘅時候咧，二中寫第一個志願，跟住第二志願本身係空嘅，就急咗㗎冇寫嘢。跟住咧老師見到咧退翻嚟，
就話你冇可能咁樣㗎，求其你都要寫啲嘢上去。咁我就咁算咯，咁啊求其揀間㗎嘛，5宗啦咁，亂寫嘅啫。咁咧就即係叫做無心插柳柳成蔭。原來咧就第2志願咧就錄取咗我啊，咁啊所以咧去咗河南讀書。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一個故事啊。咁啊，所以咧好可惜冇同4中咧度過咗我呢一個高中嘅時光。好啦，呢個就係我講呢個最有意思嘅地方啦，就係咧有個斗魯古廟啊。斗魯古廟咧專門我嚟拜太歲嘅。咁隔離咧有個基督教會嘅萬善堂啊。嗱，呢種係咪好和諧啊？之前咧我哋都嚟呢度睇過啊。咁斗魯宮咧，我每年咧即係拜太歲啊，循例都入去拜拜嘅。咁啊呢種咧其實就係我哋講廣州咧文化融合咧最好嘅一個體現。隔離咧有間3人麵家。然之後咧一定要講啊，每次行到過嚟咧，我都要向大家安利一樣嘢咧，就係嗱呢度裏邊啊有間鋪頭見唔見到叫食豐收？行落去嚟到呢度咧，一定要嚟食翻碗臘味飯同埋飲翻碗浮皮羹啊！對面咧好似係有呢個地產鋪啊，我哋睇下先，過去中介房度睇下先。主要睇下有冇我哋關心嘅呢個力順西關雅竹嘅報價。應該係未有嘅。係未有，確實真係冇啊！但係價錢咧平咗好多啊！大家我哋望一望。金平大廈即係講緊喺呢一個我哋馬上要去嘅西華路啊，388萬係121方。電梯房嚟嘅喎，算平㗎啦嚇。呢邊咧咁旺嘅情況下，咁啊肯定咧呢個價錢唔算貴。我左手邊咧有個盧迪西小學咧，就準備放學啦。好啦，我又要過嚟睇下88先，睇下呢度有冇先。呢度賣嘅又係另外一邊嘅屋啊。西華路31000，中山7係33000。金花園就平啲，25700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係啦，唔貴啊！我覺得呢邊啲樓價點解咧？因為總體配套設施喺度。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得出嚟啊！如果我從地鐵站咧，即係喺西門口行過嚟，可能係15分鐘，但係喺陳家祠行入嚟咧，呢邊啊，頂多就係10分鐘到嘅啫。即係講緊嘅頂多係我好慢啊行得啊，好似我今日咁呢個速度咧，都屬於係散步咁嘅步速啊，行過嚟。基本上咧都係10分鐘到。如果你話踩部單車咁咧，5分鐘之內必定到地鐵站。
所以咧呢種步行距離咁近地鐵站嘅小區咧，唔好叫小區，社區啦嚇。呢種社區咧，你賣個價錢又咁叫做唔上唔落咁咧，咁其實啊應該咧就好多人買嘅，但係咧而家咧呢個樓市咧遇冷啦，咁啊冇辦法，大家啲錢咧都唔攞嚟買樓啊，寧願係存起佢。啲樓啊跌到咧冚冚聲。呢邊有間南海中學，依間南海中學好耐㗎啦。有校友咧又可以喺度打個卡嚇。南海中學咧，即係因為我以前咧喺呢個附近讀初中啊嘛，咁咧就知道佢都唔算係好好嘅學校啦，但係咧都算係歷史悠久啊，所以咧你話佢名校咧都冇毛病嘅。我哋嗰個年代嚟講咧，我哋學校當然係差啦，99中啊冇咗啦，而家咧叫資庸中學，99中學啊，咁啊算係越秀區荔灣區呢邊咧數一數二差雞㗎。咁你話咁南海中學算咩水平咧？半斤八兩嘅水平啊，差唔多，差唔多一樣咁差。我行嘅呢個方向有啲唔係好啱啊！我哋要去呢一個西華路市場咧，應該係喺南海中學隔離嗰度穿出去先啱啊！我忽然之間醒悟咗呢件事。啱先講到啦，南海中學同我哋99中咧算係半斤八兩啦，咁可能我哋衰啲啦嚇。以前咧就話我哋係爛仔學校，但唔係喎，我哋啲同學咧其實基本上考大學咧，我哋班基本上都有一大半考到㗎，即係講緊話後邊我哋考高中考大學咁計都出咗好多好叻嘅同學。仲有就係82中啦呢度附近嚟講就係我哋呢3間咧，都係相對嚟講比較以前叫做差啲嘅學校啦。而家全部改晒名㗎啦。99中咧冇咗㗎啦，喺西門口。並咗去資庸中學，後尾咧資庸中學咧又將我哋嘅校區嗰個地塊咧同朝天路小學咧進行咗對調所以而家咧我哋學校原先嘅位置咧，而家係朝天路小學。咁資庸中學咧都仲係資庸中學冇咩變化嘅，仲係喺嗰度。個焦點突然之間晃咗一下。呢度好熱鬧啦，行過嚟感受得到啦。咁呢間咧應該就係我哋啱先路過咗嗰間叫做盧迪西小學。哇！因為要放學啦，啲小朋友咧嘰嘰呱呱喺裏邊。咁如果我冇記錯咧，我應該係屬於我哋99中最後嘅倒數第2屆即係話咧，我哋再細一屆咧，就仲有一批畢業生，跟住後邊咧就冇啦，唔再招生啦。所以咧，我哋應該係屬於拉尾嗰批人好啦，嚟到呢度，我哋先睇下而家呢個西華路市場咧，
其實已經到咗啦，咁啊好多嘢食嘅呢邊。首先呢個食得好啊，好正啦。點解正咧？平靚正又大碗啦。有個全雞粉啊，即係有雞髀啊，有雞翼啊，有雞蛋啊咁樣啊。咁啊一大碗，我記得好平嘅啫，但係我好多年冇食啦。我記得10零蚊嘅啫。嗱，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有觀眾所講話，我想嚟西華路市場睇下，呢個就係啦啊！仲有呢度有一間咧叫蘭蘭嘅，呢個魚肚羹啊，聽講好好食嘅，我未食過啊！浮皮魚肚羹。因為咧呢個市場改革過之後咧，一啲出咗嚟路邊賣啊。金平大廈呢邊咧亦都係喺路邊賣。肉菜市場咧就喺呢個位置，就喺我哋前面啦。咁佢仲有冇2樓咧？唔知啊，我未上過去啊。據我了解咧，應該係冇2樓嘅，但係咧我都可以入去睇睇啊。有2樓嘅喎，我見到啦。呢邊啊，西華肉菜市場啊。今日咧主要就係喺呢度行上去睇下先。呢邊咧就係牛腦牛雜湯啊，已經搬咗出去外邊嚇，喺路邊。肉菜市場，好啊！我哋上去睇下。不過咧，應該2樓嘅情況咧，就同以前啦，就肯定係唔一樣噶啦。不過咧，如果有觀眾咧有興趣啦，我哋都盡量滿足。1樓常規都係賣熟食噶啦，咁我咁睇2樓應該係賣菜噶啦。仲有凳坐添啊！而家賣乾貨湯料，賣菜啦，蔬果。今日啲菜，娃菜3蚊。重新咧翻新裝修過啊！西蘭花今日賣7蚊啊！紫蘇1蚊一把。呢度啊叫婆媳檔賣乾料嘅，唔知道觀眾講嘅係咪呢度啊？應該唔係啊。之前講話，呢度係夫妻檔，隔離係婆媳檔，咁有意思嘅。嗱，咁再行過嚟呢邊睇咧，基本上就全部賣菜㗎啦。所以咧，而家西華路肉菜市場咧就變成咗咁樣啊！最有意思應該就係一個夫妻檔，一個婆媳檔啊！應該係一家人嚟㗎嘛。好啦，咁簡單咁行咗一圈啊，買涼茶應該就冇咗㗎啦啊！咁啊，呢個市場咧應該係近呢2年咧先啱啱重新裝修完畢。咁而且附近咧，根據我嘅記憶咧，應該
好似係冇涼茶檔㗎啦，已經一樓更加冇啦，全部賣肉嘅。咁我哋再去後邊轉一圈啦。而家人咧唔算好多，所以行起身都算係舒坦㗎。咁好多街坊咧，廣州街坊啊，講緊就唔中意入市場去買㗎，因為我有個死黨咧，咁啊住咗喺呢度啊，30幾年㗎啦。咁佢就話咧，一般咧佢哋買菜咧都係路邊檔啊，平啲啊，咁啊質量差不多，咁啊基本上都係路邊檔搞掂。不過咧呢個嘢就好個人㗎，即係呢樣嘢冇咩固定嘅公式嘅，即係有啲人中意入去買，有啲人中意喺外邊買，啊各人選擇唔同嘅啫。嗱，咁我哋兜翻嚟後邊咧，呢一忽咧喺最裏邊㗎，咁啊賣咩？賣魚啊，即係賣啲濕立立嗰啲嘢。點解咧？咁啊好合理啦，放喺呢個位置咧，咁你就會顯得前面特別乾淨。咁呢邊咧有間煎餃店啊，呢間煎餃店咧啲嘢幾好食嘅，綠色招牌呢間長興煎餃。咁佢有好多特色小食啊，糖沙翁都有咁啊。隔離呢間咧就係長壽瀨粉，堅持到而家為止咧都係用手瀨嘅。咁亦都係喺附近嚟講咧非常出名嘅小食。有興趣都可以過嚟擺個卡試一試。我覺得呢兩間鋪頭都抵食嘅。好啦，咁我哋又喺呢邊咧轉咗圈啦，咁啊翻嚟呢度。又翻嚟食得好。咁咧，我哋而家出翻外邊，基本上咧今日我哋就嚟到咗西華路肉菜市場睇一下。應觀眾要求咧，暫時咧仲未揾得翻嗰間涼茶鋪啊。不過咧就睇得出嚟咧，西華路呢條街咧，其實佢嘅氛圍好好啊。咁啊，亦都係非常多街坊咧，生活咧都要對呢度係高度依賴㗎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度咧算係成個西華路同埋金花街呢邊咧，人氣比較旺比較煙火氣嘅一個地方。如果想感受一下本地居民生活嘅熱情咧，過嚟呢度睇下冇問題㗎。咁我哋就沿住前面嗰條路出翻去西華路先。呢邊咧，呢條街又係好旺㗎喎，食雜店啦，瓜子乾貨嘅，賣麵嘅，竟然都有賣衫嘅，真係犀利！龍龜燒肉，龍龜燒肉18蚊斤寫住。路口呢度有個攞桶嚟賣牛雜嘅，幾巴閉。咁唔係
39蚊一斤。每日現煲啊！行翻出嚟呢度咧，好犀利！呢間咧有間賣蛋糕嘅哇，超多雞蛋嘅，好多人喺度排隊啊！大家就等佢出爐。OK 啦，好，今日咧咁就沿住呢一個金花街啊，嚟到西華路啊，咁啊睇埋佢嘅市場啦。嗱咁咧，今日時間應該就差唔多啦嚇。咁又要呼籲大家啦，如果咧中意我頻道，記得要點個訂閱啦。咁咧，我會持續地去更新呢個內容啊，帶大家去睇最新嘅廣州。咁如果大家想去邊度睇咧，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啊，我都會盡快啊，盡量滿足大家。咁如果中意我視頻咧，記得要點個讚啊，點個 like 俾我，然之後咧分享俾你身邊嘅一啲親朋好友嚇。OK， 咁今日我睇咗咁多先。呢個雞蛋仔啊，終於做到上樓上啦，好威水喎。OK， 好，咁我哋今日暫時咁多先，睇住下期咧，我哋仲有更精彩內容啊！歡迎大家咧點擊訂閱啊，留意我下期嘅新更新啦。OK， 好，咁我哋今日暫時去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